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咧，啲爸爸咧係點樣可以去完旅行之後咧，唔淨止冇重到啊，仲要翻嚟咧仲輕咗，仲 fit 咗。咁其實群組之前好多啲爸爸咧，同我一齊嗰陣時咧，都已經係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噶啦。咁但係最近咧喺7月嗰陣時啦，新鮮滾熱辣啦，有個爸爸去完日本，咁佢仲要翻嚟同佢度嗰陣時咧，哇！我都好 surprise 啊，咁所以好值得同大家分享。咁我想分享俾大家嘅原因咧，就係其實我覺得咧，點解我哋要去旅行？一件最開心嘅事啦，同屋企人咁，跟住變咗好似好大壓力咧。即係好多啲爸爸成日都同我講話，哎呀，我又要去旅行啦，我又 keep 唔到而家個 routine 去減啊，又驚會肥翻啊等等。咁點解一件咁開心嘅事唔可以去得開心、食得開心咧？咁希望咧呢個方法同大家講完咧，可以幫到大家。咁咧，我會用3個 point 去解釋啦。咁第一個 point 咧，就係咧，我哋要改變我哋去減磅嗰個舊概念啦。OK， 因為咧。其實我哋不嬲講話lose weight 啦，減磅啦，呢個係一個好古老嘅一個想法嚟㗎。其實咧體重咧，淨係純粹體重呢個數字啊，係唔代表好定唔好㗎。一個人重與輕咧，未必代表佢好定唔好㗎。點解咧？例如好似 let's say LeBron James 咁啦，過200幾磅咁，係咪代表唔好啊？咁當然唔係啦，因為佢大部分嘅體重咧都係肌肉嘛。OK，咁所以其實我哋要 dig deeper 咧，唔係淨係睇個體重，我哋要睇嗰個肌肉率啦、脂肪率，先至再知道嗰個 composition 係咩。咁呢個更加重要咯。咁以前嘅諗法就係lose weight 啊、減磅啊，咁跟住乜都減啊，咁啊初頭可能脂肪又冇咗，肌肉又冇咗，水分又冇咗，咩都 lose 晒啦。咁跟住之後咧點啊？個新陳代謝就開始慢啦，咁跟住平台期啦，跟住就持續唔到啦，跟住就反彈啦。咁大家咧都聽過100次㗎呢樣嘢。咁所以你第一樣嘢先要明白咧，其實我唔係幫緊你喺度減磅，其實我係幫你喺度增強緊個身體啊。同埋咧，咁我哋會點樣做咧？就去增肌啦，去減脂啦。因為咧，其實新陳代謝係睇嗰個肌肉咧，你身體個肌肉有幾多咧，去決定嘅。肌肉越多咧，你個身體個新陳代謝越好咯。咁額外啦，亦都會好 focus 去幫你去排毒啦，同埋調理個身體啦，令到個身體咧更加健康咯。咁好多啲爸爸嘅一啲三高問題啊，或者之前食緊一啲藥啊，當時都可以減，或者甚至乎唔需要食啦。咁我都包括在內嘅。之前有一啲膽固醇嘅問題咧，而家都改善咗。咁所以點樣去做呢件事咧？其實我哋會先去食多啲，okay？因為如果你要增加肌肉咧，其實你要食多啲先增到噶嘛。咁當然我哋會揀一啲啱嘅嘢食啦。protein 會比較多啦，咁呢個咧係證明咗點解今次個爸爸去日本咧可以食得好開心咯。咁我轉頭俾一啲佢食過啲咩嘅相俾大家可以參考下啦。咁如果大家可以想學識呢個食住瘦嗰個飲食法咧，一日食3餐啦，有肉啊，有菜啊，有蛋啊，有海鮮啊等等啊，全部都 OK， 澱粉啊，可以 click 翻下邊條 link 啦。咁我有個 guide 會教翻大家點樣做啊。咁所以其實呢度而家嘅目的咧，唔係淨係減體重咁簡單，其實係希望幫你去增肌減脂啦，去排毒啦，同埋最重要啦，去幫你做逆齡啦，令到你可以回復翻20-30歲狀態嘅身體。咁第二個 point 咧，就係點解要逆齡啦 ？OK， 可能大家好多時會聽過呢個 term， 但係未必明白點樣去做啊。OK， 咁其實咧，我哋個身體，當我哋嘅身體可以逆齡啦，回復一個年輕啲嘅狀態嗰陣時咧，which 我係幫緊你做呢樣嘢啦，你其實會攞翻一個叫做易瘦體質嘅狀態。Okay，易瘦體質係咩咧？你諗翻你18-20歲嗰陣時就知啦。OK， 嗰陣時咧亂咁食嘢，唔瞓覺，食麥記，亂嚟啦。總之會唔會好容易肥或者好容易攰啊？嗰陣時唔會噶嘛，係咪？因為點解？嗰陣時後生咯。OK，咁雖然而家你嘅年齡係未必能夠翻轉頭啊，但係有一個叫做身體年齡咧 （body age） 咧，其實係可以後生翻嘅。咁好似而家好多啲爸爸啦，或者包括我啦，都係個身體年齡咧係比真實年齡後生嘅。咁變咗你打波啦、翻工啊、日常啊，你個身體咪 feel 到好 efficient 咯，你個狀態咪好好咯，就係咁解咯。OK，咁當你有咗易瘦體質嗰陣時咧，其實你個新陳代謝會提升翻啦，增肌減脂能力提升翻啦，健康啊、體能啊等等啊都會提升翻嘅。咁個新陳代謝快翻嗰陣時咧，其實就變咗冇咁容易肥咯。OK， 咁呢個爸爸點樣做啦？或者所有爸爸點樣做咧？就係跟住我哋嘅男士逆齡鐵三角嗰3個 part 去做咯。OK，咁其實我相信咧，佢唔係相信，佢喺同我講咧，佢喺日本咧，其實基本上都冇乜點運動噶啦。OK，咁但係咧，佢當然每日都有行咯。OK，咁我哋睇下佢其實喺日本嗰度食過咩先。
咁呢個咧就係喺 WhatsApp 嗰度照吸出嚟啦。咁所以你見到佢啲餐咧嗱都好豐富噶啦，已經係咪？咁但係我哋 zoom in 睇下有咩嘢先啦。嗱，Day one 啦，咁嗱早餐咧，佢呢個炸魚咧我已經覺得喂唔係好好噶啦。OK，咁但係可能去旅行啦，咁冇得揀啦，冇辦法啦。咁跟住去到嗰陣時晚餐食牛扒 OK 嘅 OK， 有啲菜啦，有啲飯啦，其實呢個係好合格嘅。OK，咁跟住咧。佢之後再 send 俾我啦 ，OK， 哇就嚟料啦 ，OK， 啲 A5 和牛就出晒嚟啦。咁我見到呢個嗰陣時咧，我都覺得哇搞唔掂啊！喂，呢個即係和牛脂肪啦，咁你直接食脂肪就冇可能瘦嘅，呢個唔會呃你 ，OK。咁所以呢個係叫佢一定要避免啦。咁佢都呢度都有講話超晒標啊，冇辦法。咁但係我哋都有一啲 tricks 嘅，例如呢度下邊咧，我都有同佢提醒佢話，喂，你嗰個仙人掌嗰個 supplement 要相配 ，OK， 幫我哋去吸油啊，吸脂肪咯 ，OK， 令到我哋食嗰啲食物咧唔會吸咗咁多油咯。咁呢啲係一啲 tricks 可以用啦。咁跟住繼續睇落去啦，哇！我每日收到咧，我都好驚嘅其實。咁但係我知道佢喺旅行啦，又開心啦。咁平時我都會放鬆啲嘅。咁但係呢度咖喱啦，咁跟住又有 pizza，OK。呢度又嚟一個咖喱。咁喺呢啲位咧，我都會提醒翻佢一啲即係嚟重要嘅嘢嘅。例如我會問佢有冇蛋白質啊？呢一餐咁佢都有同我講翻有雞啊。有一個蛋白等等咯 ，OK，咁呢啲提醒咧都好幫到佢咯，好似呢度見到有雪糕添啊，真係死得。咁跟住咧，哇嚟到佢話最後一晚啦，放肆添啊，真係我一收到咧，我真係嚇親啊。咁打邊爐啦，佢話咁跟住加咗馬肉嘅刺身 ，OK，咁其實喺呢啲位咧，我都會覺得其實coach 嘅角色啦係好重要咯，因為其實我會話到一啲盲點俾佢聽啊，或者一啲佢以為係錯但係啱嘅嘢啦，咁我會俾翻信心佢咯。因為其實我當時都同佢呢度講翻啦，其實馬肉咧係冇問題嘅，雖然咧我哋未必可以成日都經常食到啊，咁但係肉類啦冇問題嘅，基本上肉唔怕食咯。咁我呢度都有講啦，咁佢之後就俾翻個 OK 我啦，咁就叫佢放心一啲蛋白質咧，其實係 OK 可以食咯。咁但係當然要識得揀咯。咁所以啲盲點都好重要。咁跟住去到最後啦，唔知點解再對個雪糕啦，咁真係我都冇得救。咁但係咧最出奇咧就係佢翻到嚟嗰陣時啦，咁我哋去度數字啦，咁我都預咗即係可能都會回噶啦。竟然咧佢係減嘅 ，OK， 仲要係減咩咧？佢減咗2磅純脂肪啊 ，OK， 即係差唔多半嚿呢個脂肪先生啦 ，OK。我哋其實咧唔係用體重計嘅，我哋用呢個脂肪先生去計嘅，即係你減咗幾多純脂肪啊？因為我哋唯一真係想整走嘅就係脂肪嘅啫嘛，肌肉嗰啲我哋想 keep 噶嘛，其他嘢我哋想 keep 噶嘛 ，OK。咁跟住咧，佢肌肉原來係增咗添啊，增咗2.6磅肌肉啊！咁我都好好奇佢點樣做，因為佢都基本上冇做 gym 啦。喺日本嗰陣時行路就多嘅，咁當然每日都 active 啦。咁但係呢個應該都增唔到好多肌肉咯。咁我相信可能都係瞓多咗應該。咁嗰陣時咧，佢個脂肪率直情由21.5咧落翻去19%，佢破咗20咯，竟然係喺日本嗰度破咗呢樣嘢係好犀利咯。咁我翻到嚟係好 surprise。OK， 咁呢個第2點啦，咁最後一點咧，第3點咧，可能係最重要嘅 point 啦，就係其實我用呢個方法去教啲爸爸點解令到佢哋去旅行咁幫到佢啦。最後係因為其實我背後嘅理念咧，係希望幫佢哋教識佢哋點樣釣魚。OK，我教佢哋咁多 skills 啦，教佢哋點樣揀食物啊，點樣運動啊，點樣用一啲 supplement 等等啦。背後係希望咧，佢未來識得點樣 take care 自己啊。因為過咗90日，我唔喺度噶啦嘛。OK， 即係當然我一路會 in contact 啦，冇問題啦，可以揾我。但係我其實一般爸爸都唔會需要再揾我咯，即係傾偈啦，我哋會傾偈啦。變咗，當我見到例如好似阿 John 爸咁啦，我見到佢識得點樣揀飲食，點樣識得運動，點樣揀一啲 supplement 去食嗰陣時咧，其實我知道佢識得 take care 自己，佢識得釣魚噶咯。咁佢識得 take care 自己咧，佢根本就唔會翻返你以前嘅習慣啦。咁佢唔會翻返以前嘅習慣咧，就唔會反彈咯。咁唔會反彈咧，呢個咧對於你嚟講，對於我見到啲群組嘅爸爸嚟講咧，或者甚至乎我都好啦，係最重要一個 point 咯。即係 for 我哋中年男士做爸爸，我哋就希望唔好再嘥時間落呢樣嘢啦嘛。OK， 做咗一次搞掂咗就完噶啦。OK， 我哋唔會猛咁嘥時間落呢樣嘢咯。咁所以其實呢樣嘢先至係最值錢、
最值錢、最值得學到嗰樣嘢咯。因為而家阿 John 爸啦嚟緊啦，佢每一次去旅行，佢都唔需要再擔心啦。OK，佢都會識得點樣揀，點樣 take care 自己。咁無論去日本、去歐洲、去非洲、去澳洲、去邊度都好啊。OK，佢根本就唔需要驚咯，因為佢已經識得點樣 take care 自己，變咗佢可以享受嗰個旅行啦。咁跟住就同陪小朋友開心啲啦，同埋唔會俾老婆鬧咯，最緊要。咁所以依個反而我覺得 for 我哋啲爸爸咧，先至係最重要嘅 point 咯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想學識成個系統啦，點樣 work 嘅話啦，我其實最近啱啱拍咗一個迷你嘅課程啦，幾條短片咁就解釋晒呢樣嘢係點樣 work 咯。咁你可以如果你喺 YouTube 嘅話，撳翻下邊條 link 啦，或者如果你喺 Facebook 睇到嘅話咧，就留言一個 yes 咧，我可以 send 俾你。因為 Facebook 唔知點解唔俾我擺 link 嘅。咁希望呢樣嘢幫到大家，加油 bro！